Hello，大家好，黃小姐嘅話咧，今日嚟到我哋嘅核證東寶灣，同大家介紹一套2期比較靠前排嘅，而且呢個景觀嘅話咧都非常之唔錯嘅一套單位啦。樓層嘅話咧，如果我哋係從地面計落嚟，我哋呢一套單位大約喺10樓嘅呢個高度嚇。景觀嘅話咧，就如你所見，就我哋頭先睇到嘅。咁今日嘅話咧，我可以見到哇，有非常之多嘅呢個遊艇喺度出日日，仲有好多帆船，非常之熱鬧。包括我哋嘅海灘都有好多住戶同遊客過嚟呢邊去玩嘅。咁東寶灣嘅話咧，依然我哋今日可以見到，哇！我哋成個水上樂園都有非常之多嘅呢個住戶嘅，或者係小朋友喺度玩嘅。單位嘅話咧，今日呢一套單位佢就全新嘅，最重要就係佢嘅價錢嘅話咧，又同已經降咗落嚟㗎啦。成個65平方嘅單位嘅話咧，佢嘅單位開間係去到咗6米，跟住佢2期嘅戶型嘅話咧，呢邊都係有一個我哋嘅細房書房嘅呢個面積啦。咁嗱，入到嚟露台呢邊嘅話咧，佢都係有呢個煤氣管道啦。即係如果我哋後期想要改一個明火廚房嘅，咁呢度嘅話咧就可以滿足得到你啦。咁嗱。除咗呢個入戶露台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再過翻嚟呢個位置。正常嘅話咧，正常我哋好多業主擺家私嘅話咧，佢會喺呢度擺翻個梳化。對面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電視櫃嘅位置。成個呢邊嘅開間嘅話咧，係去到咗4米，非常之闊落。嗱，再過翻房呢邊嘅位置嘅話咧，佢就去到有6米。所以正常你自己係非常之好規劃嘅，因為佢嘅戶型整體嚟講係非常之方正。咁裏邊內部嘅話咧，呢邊係我哋嘅開放式嘅廚房操作台面啦。咁其實都有好多業主佢會將呢邊全部拆晒，做個一門到頂嘅呢個櫃，咁成個收納空間，你嘅衣櫃、酒櫃、電視櫃全部都可以收納起身嚟嘅。跟住嗱，再嚟翻洗手間呢邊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睇到我哋成個洗手間嘅話咧，沖涼嘅位置、坐廁嘅位置，咁最重要就係好多人都中意洗手間係一定要有翻個細窗嘅，無論係大細都好啊。絕對係非常之中意嘅。咁再過翻嚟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房間嘅位置啦。咁正常其實我哋呢一套單位無論企喺邊個位置下，佢都係有海景嘅。因為我哋呢邊佢本身就依山而建，所以佢地勢係比較高嘅。2期嘅物業管理費咧係2個6嘅。最重要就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有一個專屬佢自己嘅呢個入戶露台啦。咁入戶露台呢邊嘅話咧，佢又可以喺呢邊裝翻個紗門啦，或者防盜門啦，都係 OK 嘅。可以喺呢邊擺鞋櫃。最重要就係我哋可以睇翻呢個位啊，呢個位係好多人都中意嘅。佢呢邊成個位置係通透嘅，冇牆身遮住嘅，所以佢單位嘅話咧，通風又好，採光又好，而且呢邊嘅話咧又可以望埋呢個園林綠植嘅呢啲景觀嚇。咁成個單位嘅話咧，我哋就已經全部睇晒啦。目前嘅話咧，我哋呢一套單位業主佢自己放盤嘅話咧，其實都係比之前已經有降咗少少噶啦。目前我哋呢一套單位佢係只需要198000，我哋就可以攞低呢一套。哇！一入到嚟開門就可以望到嘅呢個海景、海灘、遊艇碼頭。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佢嘅景觀其實同我哋73座樓王佢嘅景觀坐向係差唔多嘅。但係我哋呢邊呢個職位佢嘅呢個價錢嘅話咧，就會比樓王要平好多啦。所以我個人認為呢個高度唔會特別高，亦都唔會話太低，因為低嘅話咧，有啲人就驚話有啲蚊啊。咁呢個高度嘅話咧，就啱啱好。大家可以睇到我嘅頭髮係咁飛嚟飛去，你就知道單位佢嘅通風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嗱，東寶灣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搭川振通出入啦，亦都可以搭我哋嘅呢個小區裏邊嘅穿梭車，或者係呢個業主接駁車。咁我哋小區內部嘅話咧，華人超市啊，我哋嘅呢個咖啡廳啊，仲有海鮮餐廳啊、新疆羊肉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經營緊嘅。咁平時嘅話咧，我哋美團啊、拼多多啊呢啲都係正常可以落單提貨嘅，所以我哋小區裏邊嘅話咧，佢嘅入住率都唔算低嘅，而且目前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好多香港朋友嘅話咧，都陸陸續續喺呢邊買咗樓，跟住陸陸續續裝修完之後都係已經住過嚟㗎啦，即係甚至一個月有一半以上嘅時間都係住喺呢邊，所以而家我哋呢邊好多以前嘅業主都話，核證而家裝修嘅業主越嚟越多，過嚟呢邊住嘅業主越嚟越多，佢嘅人氣就越嚟越旺啦。所以嘅話咧，如果係大家中意咁樣嘅環境，中意咁樣嘅景色嘅，咁我覺得東寶灣佢就非常之適合你。呢一套單位198000，我哋就可以攞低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咁樣嘅一套單位，中意咁嘅坐向，中意咁嘅景觀嘅話咧，
記得可以掃視頻上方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直接聯繫到黃小姐，或者直接撥打黃小姐嘅呢個內地號碼15768462223都係可以聯繫到黃小姐嘅嚇。咁呢個單位嘅視頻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咯喎，拜拜。清晨阳光落进厨房，面包出炉，满屋飘香，热牛奶有人放桌旁，原来幸福藏在日常。世界很巧，但别慌张。